你好，我係課程編號 IT 524110嘅學生，我叫蔡仲恒。學生編號2303177188。呢個有關一份 PHP 嘅project。我做緊嘅係一間公司內部 internal workflow 嘅一樣東西啦。入邊咧，如果呢一個 PHP，我會先講講呢一個係做啲內部 user 去 create 同埋一啲 task 嘅 create、edit、delete 咁嘅東西嘅一個動作嚟嘅。入邊我會用到呢一啲嘅 user account 去做唔同嘅 demo 啦。假設我呢度有一個咩都唔入嘅時候咧，我一入佢就會有一個紅色嘅 error prompt 出嚟話俾你聽，呢個係一個 error message，佢 URL 都會 display 翻出嚟。我要咩都入得正正確確嘅時候咧，佢先會俾我登入到入去嘅。當我登入咗入去嘅時候咧，咁我就會入到呢個 user 嘅 page 啦。呢度可以縮小或者放大，或者撳翻右上角 welcome 咧，就會去到翻 index 嘅呢度。我撳 manage user 咧，會睇到 user 嘅一啲唔同嘅 task。我撳 all task 嘅時候咧，佢會睇到一啲唔同我 assign 咗嘅 task 嘅 statement 去做。啱啱話 assign 咗俾啲唔同咩類型嘅同事咁樣去做翻啲唔同嘅動作咁樣。我先舉個 manage user 嘅例子，譬如話我呢一度我開一個新嘅 user 叫做222啊，222啊，2 com。佢一定要用 email 去做登入嘅，呢個都會係一做個登入嘅一個落 o 嘅一個方法。password 呢度咧，一定要有大街細街數字符號同埋8個字全部齊晒，我先可以過得到呢一個咁嘅 password。同埋我呢度 hold 住佢，佢都會提一提話有呢個動作嘅。當我撳 add user 嘅時候咧，佢會提一提我，喂，你已經 create 得成功咗咯。跟住我去翻 user 嘅呢一度咧，佢會見到啱啱我成功 create 咗呢一個咁樣嘅東西。入邊咧，我係可以 edit 翻入邊嘅唔同動作嚟嘅，例如話我加個333落去嘅時候咧，佢亦都可以過到啱啱本身佢 default 開嘅時候咧，佢 employee 嚟嘅，我要將佢轉 admin 嘅時候，亦都只可以喺呢度去轉換。當我 update 咗佢啦，當我 update 咗佢嘅時候咧，我去翻呢度，佢本身由 employee 亦都可以轉翻做 admin 嘅呢一度。佢我就可以就咁去做 delete 嘅動作啦，佢就會唔見咗啦，delete 咁就會唔見咗啦。去到 all task 嘅呢一邊咧，咁亦都可以睇翻啲啱啱 create 過嘅唔同嘅一啲 demo 嘅一啲 task 啦，佢亦都可以去加改 delete 同埋睇到本身有啲唔同嘅東西。我撳 add task 嘅時候啦，我呢度打翻一個叫 ABC 嘅一個東西，同埋揀翻一個錯嘅日子，因為今日係4月18號，我揀翻一個4月2號嘅一個東西，同埋揀一個assign 俾一個人叫做1234先啦，佢就會 prompt 咗一個 error 出嚟，同我講翻，喂，呢度有個 error 喎，佢唔可以揀今個日子之前嘅一啲咁嘅動作，所以佢要全部嘢正確晒啦，佢先可以俾我過到一啲去到下一步，話真正 create 到一個 task 出翻嚟。咁我就照填翻啦，我填俾一個叫阿 Man Chan 嘅一個 demo 嘅一個東西。我成功 create 咗一個 task 俾佢啦。呢個 task 咧，咁就會俾咗12345俾咗阿 Man 咁樣去做翻。我而家有兩個 task 喺呢一度喎。我呢度撳 edit 嘅時候咧，咁我就出翻啱啱嗰啲 data 出嚟啦。本身佢 create 嘅時候係 pending 啊嘛，我可以將佢撳 in progress 或者 complete，將佢去轉翻啲唔同嘅嘢，或者我將佢由阿 Man 媽轉做阿 Mary Lee，或者將佢改一改啲唔同嘅日子。喂，你可以遲啲先交喎，亦都冇問題嘅。試下將佢改做 Mary 先啊，description 係 Mary。title 都係 Mary，只要我咁樣一改，啱啱最新開個 task 佢就 Mary，阿莎俾 MAV 同埋 computer 嘅啦。我撳 delete 掣，佢亦都會 delete 到嘅。呢個就喺 admin page 度嘅 user create 同埋個 task create create edit delete 同埋 read 嘅4個動作都可以咁樣做到。舉個例子，如果去到 employee 嘅時候咧，employee 佢會去到一個唔同嘅樣子，嗰個樣子咧就係稍等下。登入翻 man.chain 呢一度，啱啱本身呢邊有4個嘅，佢呢邊有2個啦，佢亦都可以咁樣放大縮細，同埋咁右上角可以到 index 嘅。當我撳咗 my task 嘅時候咧，佢去到一個叫 my task.php 嘅 page 啦，佢可以睇到曾經 assign 咗俾佢嘅一啲 task。舉一個例子，例如話 create，佢俾人叫佢 create 個 DB 咯，呢個喺28號之前要完成咯。咁本身係 computer，但原來 mark 錯咗，我未開始嘅呢個 update 翻，我就可以由個 computer 去翻個 pending，或者我由 pending 話我已經接咗呢張 job 喺度做緊㗎啦，呢一個咁佢都由喺度咁樣
去做 edit 改翻個 status 咯。呢個就係個 task 嘅應用。亦佢除咗呢樣嘢之外，亦都可以將佢本身嘅個人資料睇翻佢本身嘅一啲東西，佢個 account 幾時開啊，username 或者佢 full name 係啲咩？我撳 edit profile 嘅時候咧，佢可以改翻佢嘅 profile。同埋create 一個新嘅 password，但係佢要先去 confirm 翻佢本身嘅 password 係唔係本身嗰個先。舉個例子，佢本身個 password 係呢個嘅時候，我將佢改做另一個 password，係啦，佢會出咗一個 update successfully，咁即係話俾你聽，你成功用咗呢個account 去 sign in 咗啦。我哋而家即刻試一試啊！我哋而家用緊一個叫做 main mark。跟住入翻去呢個啱啱入嘅 password，係啦，佢可以成功登入到嘅。咁呢個就係有關於呢一個workflow 嘅internal workflow 嘅一個 website 嘅一個 design 嘅一個功課啦。之後我再同大家睇一睇嗰個有關 SQL statement 先。SQL statement 先，我有一個叫 task 同埋一個叫 user，先帶嚟大家睇一睇個叫 user 嘅先。user 嗰個 primary key 係 ID，咁佢有個 string 嘅 username。string 嘅 full name 同埋一個 hash 咗嘅 password，陣間我就喺 PHP 嗰度再多講一講，然之後個 role 有 admin 同埋 employee 兩個可以揀到。登入嘅時候要先入嗰個 email，再入嗰個 password，佢先可以成功登入到嘅。如果 create 個 email 佢本身入邊已經有嘅時候咧，咁佢會 prompt 會話出嚟話：喂，唔好意思啊，呢個已經係 exceed 咗，你唔可以再 create 一個同樣嘅 email address 先入到去。去到 task 嗰邊嘅時候咧，佢有個 primary 嘅 ID 同埋啱啱title 係 string，description 係 string，跟住 assign to 就係 relate 翻啱啱 user 本身嘅 ID，話俾我哋聽呢一個 task 係射咗去俾邊一個嘅 user 嗰度，同埋知道佢嘅 status 係啲乜嘢嘅動作。我哋再睇一睇啲 PHP 嘅 coding，PHP coding 嗰度咧，我哋呢度其實有分開咗，我哋有16個 page，入邊可以做到 user 嘅 CRUD 同埋 admin 嘅 CRUD。入邊有唔同嘅 form，嗰啲 form 就 relate 咗呢7張唔同嘅 form，分別咗係 add task 或者去做 task 嘅 modify 或者係 user 嘅 modify 咁樣，亦跟住再喺入邊嗰度有 app 入邊有個 model 入邊有啲唔同嘅 SQL statement 去俾嗰啲 app 入邊嘅一啲 form 去使用嘅，分別係 task 同埋 user，咁大家去一目了然去 call 翻一啲唔同嘅東西出嚟去用。舉個例子，譬如話我哋先由個 DB connection 開始睇起，跟我哋先去 connect 翻啱啱本身個 DB 呢度係 log in 咗之後先可以做到呢啲睇到入邊嘅東西嘅。最開頭 log in 嗰一版，我哋有一份 app 嘅 log in form。relate 翻啱啱個 app 入邊嘅一個東西啦，入邊啱啱曾經話有啲 error，有啲紅色嗰啲綠色就係喺呢段曲嗰度出嚟，話兩樣嘢究竟成功或者失敗。呢一個動作就係喺app 入邊嗰啲 PHP 入邊去做嘅。呢個 app login PHP 作例子，我呢度先入咗入去嘅時候，佢會先睇翻 session start 咗先，start 咗之後咧，佢會 including 翻個 DB connection。DB connection 之後 connect 咗入去 confirm 係真係成功連咗啦，然之後再睇翻究竟入邊嘅 email 你有冇填到啊？你 password 有冇填到啊？如果漏咗填嘅話咧，所有嘅 error 其實都喺晒下底呢一度 prompt 出嚟話，喂，你有啲嘢冇填喎，你有啲嘢係漏咗喎，呢個就會 prompt 翻啱啱紅色嗰啲 error message 出翻嚟呢一度。當所有嘢入得係正確嘅時候咧，有 email 有 password，跟住再要睇翻你本身入嘅資料係咪齊啦。你入嘅 email password 喺個 server 入邊係 exist 存在嘅，咁嘅時候咧，佢會就將你本身入嘅 password 去 hash 翻佢，睇翻究竟係咪對應翻係 SQLDB 入邊嗰個嘅 password，然之後就會開始個 session ID 去 set 翻個 cookie。然之後呢個 session ID 就會再開，然之後對應翻，如果你嘅 role 係 admin 或者 employee 嘅時候，睇翻你究竟啲嘢真係齊章啦，你就會去到啱啱 index 嗰個 page 啦。我哋呢度就可以再睇睇翻呢個 app login 入
邊，佢會 refer 翻啱啱有一啲唔同嘅 SQL statement 啦，例如話啱啱講到嘅 user PHP 就睇翻嗰啲 user 究竟係咪存在，就睇翻呢啲唔同嘅 SQL statement，睇翻 call 翻啲唔同嘅 function 去做翻成件事嘅啫。都同埋都帶大家睇下啱啱 header 呢一度，佢每一版都有噶啦，去翻個 index 啦，同埋個 nav 呢一度就區分翻 employee 睇到啲乜嘢，同埋個 admin 睇到啲咩東西。到最後都講一講翻下個 logout 嗰度，logout 咧，當我去撳咗個粒掣嘅時候，會 call 咗一個 function，就係將個 cookie set 翻佢 hidden 咗empty 嬲咗佢咁樣，同埋將個本身個 session unset destroy 佢，令到做翻個安全嘅 logout。個 project 咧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好，唔該晒各位。